公公蝦，公公蝦，公公蝦，公公蝦唔記得。各位觀眾早晨啊！唔錄啦，點解？醉啊！我飲醉酒200集咯，有冇太多杯啤酒啦？我食咗一個 pizza， 一個豬肋骨同埋一個香腸拼盤，好哇，飽。好撚飽啊！歡迎翻嚟講講下，唔記得我係秀文。老 B，我係老 B。喂200集啦！200集真係代表我哋做咗4年鬆啲啊，4年半啦， 4年半啦，一年有52個禮拜。雖然咁計嘅話咧，200中間係唔見咗幾集嘅，即係有8集俾人偷撚走咗，但係又有啲係我哋做咗會員集數啊嘛，所以每個月有一集咧。其實我哋 over 咗噶咯，過咗200嘅，係啊，即係一來一回啦，正章200總之係啦，拍手冧埋啲細嘢，係啊。咁啊，多謝大家陪咗我哋200集啦，多謝大家4年嚟嘅支持啊！係啊，咁啊有啲好神奇嘅新伙伴們咧，佢哋係會覺得唔得，我要由頭開始聽起，咁樣我就會甩咗啲嘢，咁就要跟200集噶咯，咁樣即係由第一集開始，咁佢哋又會俾啲回饋就話，哇，好尷尬，一開頭聽落去打冷震啊，原來嗰個劇情爭咁遠嘅，同而家係啦，跟住我又見到有啲 comment 就講話，覺得我哋好耐以前做嘅時候就會再放啲，但我又覺得好似差唔多嘅啫，只可以係話人成長咗噶啦，而家出名啊，大台嚟噶啦，大台要收斂啊，屌你啊，我哋有嘔包袱噶，文先生成日剪走我啲嘢，而家係我而家作為審查官咧，如果大家細心啲聽下呢幾集，你發現咧剪得好碎啊啲嘢，係誒，其實會睇得出噶，因為啲畫面跳得好勁啊，係畫面會跳格，所以就會知道我哋冇 AB cam 嚟啦，有冇啲個200集紀念嘅日常分享啊？200集紀念啊？有200集嘅常分享 OK， 我嚟，為咗紀念又啱啱喺巴士瞓醒咗先，咁啊有一種朦朧嘅睡意啦，喺嗰種朦朧嘅睡意下咧，你係會想再翻瞓嘅，即係你係咁樣半睡半醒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啊先王大仙係咪仲有多5分鐘可以瞓咧咁樣？係，咁於是乎我喺彩怡花園拍醒咗肥先生，跟住咧，咁跟住我哋醒咗落咗車啦，就發現好撚精神啊！哇，我頭先醒嗰個反應同你同阿 B 先生醒嗰個反應係一樣嘅。哦，我都係。哇！呢個200集嚟講咧，咁係我發生我第一次見嘅嘢太多啦。我老闆突然間開門嘅時候，啱啱發生咩事咧？就係我好早已經到咗，咁我就好眼瞓，食完嘢係本身係撳咗條 YouTube 片咧，諗住播下望下嘅，我睇咗可能記得30秒，跟住就唔記得咗啦。係咪好好瞓啊？我位，直到你哋上嚟，咁就瞓咗1個鐘咯。你一開門嗰下咧，我係嚇親啊！真係聽到突然間有啲咁嘅聲，哇咩事啊？跟住再望一望個電視機，點解同我好似開頭睇嘅條片唔同嘅？唔係啊，好似冇分別啊！因為我一頭都冇睇到任何嘢，我好似冇即係劇情上面嘅甩咗個部分。因為你個電視而家 keep 住播同一個人，冇錯，口球碑，同一條友。翻去我呢個日常分享先，我發現咗我嘅酒量係比我想象中更加差。OK， 因為你好耐冇飲過酒精啦。因為今日咧咁適逢呢個200集啦，咁我哋就紀念地去咗呢一個香港嘅賽馬會嗰度換衫。我係第一次去跑馬地啊！係你我就係我冇去過噶。咁我就好印象中，我同 B 先生唔係同去過好多次，有帶過佢去嘅咩？冇印象。佢有冇出現過啊？嘛冇，因為你有同我飲過啤酒、食過嘢噶嘛？嗰度3-4次係咪啊？佢咪每次都唔喺度啊？好似係。好似係，唔係因為你次次問嗰啲都好臨時嘅。哦，係啊，即係我喺港島翻工啊嘛，所以臨急臨忙，佢喺上水出唔到嚟。係好臨時嘅嘢。點話你第一次嘅體驗？我覺得氣氛幾好嘅，即係你話對比沙田嘅話，同埋嘢食嚟講咧，我覺得係完勝咗沙田嘅牛腩飯嘅。其實弱咗噶啦，已經弱咗嘅。係啊，即係近呢5年弱咗好多噶啦，即係喺美食上面嘅選擇。以前個巔峰係好多個好犀利噶，19年咗緊20年嗰啲時間。香腸拼盤係幾好食嘅。我知你講咩，我都有見過嗰個東西。咁啱啱講起呢一個話咩，你個酒量好差呢件事啦。我哋今日咧就係適逢200集係會做呢個 Q&A 嘅 session 啦。我以為你會喺台底抽3罐啤酒出嚟添。快屌！我哋幾時有飲嘅時候有飲酒咧？咁我哋第一條問題啦，真係臨時諗起嘅，就係我哋3個入邊邊個酒量最差？文先生咯。文先生，如果要認真答嘅話係文先生。
佢我覺得可以精準到去300 ml， 佢就已經差唔多收隊啦。好似300 ml 係一罐330都未330一罐之內，仲爭一啖喎。因為我啱啱咧，我個腦喺度幻想，喺度諗，因為啱啱咧，即係我哋嗰啲啤酒咧，61蚊一杯咧就500幾 ml，咁500幾 ml 咧，佢又飲成咁多度，又差唔多300 ml 差唔多啦。我有 keep 住望住你個杯，因為你塊面開始紅到傻咗，你又喺度胡言亂語，又話咩個腦又模擬啊，記得自己買咗飛，買一條2搭7咩2搭11 12，跟住又話啊應該贏咗錢噶啦，唉，唔知講乜。係啦，咁啊第2位應該係我嘅，但係我同文先生唔會爭好遠嘅，其實又唔係喎。我好啲咩？我覺得你係真係好啲嘅，好少少，即係起碼冇咁喪。咁你覺得我係幾多 ml 啊？應該係話B 先生咧唔容易飲醉到即係瞓低嗰種，但係佢好撚容易 high，佢覺得 high 咧好撚嘈，佢就會追酒飲，係佢會追酒飲同埋好撚嘈，係你要控制唔到佢㗎。係，但係我覺得我自己上下啦，自評先。喺呢個失去控制之前，微醺幾多 ml 叫微醺啦？嘅話我覺得我2杯啤酒就微醺，差唔多，係差唔多。即係我2杯嘅定義係講緊話喺 Draftland 2杯啊。OK， 嗰隻 size，我 Draftland 一杯搭住你啊，個頭啊，兄弟，我哋燒個黃枝兄弟，聽日一齊上進好唔好啊？咁肥先生咧，你微醺，我覺得自己比較飲得少少嗰個位置係咩咧？就我微醺去到飲醉酒嘅中間咧，好長。嗰條紅溝好長，但我微醺好撚容易嘅，半杯咗我就已經上頭噶啦，我就已經開始有少少癲癲地噶啦。但我癲癲地嗰個狀態可以一路 last 到去飲咗30幾40杯都一樣喎。又好似係嘅，又好似係，我都係一樣會喺街屙尿。其實唔係肥先生，如果唔溝酒嘅話咧，佢個嗰個 tolerance 會高啲，都幾高嚟噶佢飲。一溝我就唔得啦，一溝就真係唔得。即係如果譬如話有啲朋友撞到佢，佢話喂，我請你飲一 shot 啦，佢會閪嘅啦，真係。咁啊嗱，我哋日常分享先係嘛？而家仲有日常分享噶一個咯，好啊，係嘛？我幾想聽你銀座故事啊嘛，銀座嗰個聽，我本身諗住分享另外一個細啲嘅添，細啲啦，我知好啦，好。我哋因為過咗200集之後咧，就做翻正常噶嘛，咁嗰度就正式開一集嘅啦，係啦，細啲嗰個就係啱啱我冇去馬會，咁我就去咗交收嘢，我喺觀塘站嗰度啦，翻獎。啊，唔係，我喺地鐵站度，我賣嘢俾人嘅，我喺 Carousell 上面賣咗一個嘢，賣咗好撚耐噶啦，跟住喺我日本嘅時候收到 message 話有人想要啦，OK 即刻出發啦，係咩嚟咧？係5條5嘅景品。哦，我有睇啊，30蚊，我有睇啊，我有 mon 住噶，我差啲執咗噶啦，黐線！嗰個嘢咧，其實佢係好唔係5條5噶，佢連個面罩都冇噶。我好想知道點解你會有5條5景品咧？你唔好問佢點樣。你係唔suppose有景品喺屋企順豐到付咧？我淨係想出手啫，嗰樣嘢，因為我唔想再擺喺屋企啦。唔得噶，我唔相信 Carousell 嘅順豐到付啊。你自己買嘢都係啦，你人哋話順豐到付俾你，即係啲。如果我買100蚊樓下嘅，我會接受順豐到付咯。我都唔接受。嗱，嗰件嘢我賣標價40蚊啊。OK， 順豐到付20幾蚊。咁咪60幾蚊個咯，變咗做，我唔中意咯。好抵嘅。咁跟住嗰個人佢就約我喺觀塘站交收，咁我覺得順路，所以我 OK 啦呢件事。我唔知佢係男仔女仔咩年紀咩性，我隱約覺得佢應該係一個女生嚟嘅，因為我見佢個名咧係一啲亂碼，但係有啲女性嘅亂碼感覺咁樣啦。咁我認住應該係個女仔，咁我就喺度等。咁啊，果不其然，原來係一個年輕嘅女生嚟添，佢應該係中學生嚟，因為我交收完之後咧，見到佢原來賣緊啲 Form 2嘅英文書、史書，即係佢依家 Form 3啦，都代表。你都係嗰啲賣完嘢會 stop 下人哋，睇下佢個 account 係咩嚟嘅？點解我會走去 stop 佢咧？因為發生一件事就係我本身標價就40蚊嘅嗰嚿嘢，交收嗰陣時咧，佢就抽咗2張20蚊出嚟，蝕俾我，跟住話，我見你標40蚊，你本身特價30嘅，我照俾40你啦，咁樣。哇，咁豪爽嘅。好啦，拜拜，咁樣。嗰下，哇，個心仆咗下，收咯。咁型嘅，嗰下，即係佢係一個好型嘅一個女仔，跟住仲要抱個微笑咁樣就轉身攞住5條5就走咗。心諗我30年嚟都未試過做啲咁嘅嘢。佢俾咗10蚊貼士我啊！佢平時我賣28蚊，我要收足㗎。我本身以為佢故事係咩咧？俾人即係40蚊俾人收走，即係5條5啫咧。原來即係5條5個價唔止咁低嘅，唔止咁低㗎。即係佢再喺自己 Carousell 轉售。我唔理佢啦，即係佢轉唔轉售呢個係佢嘅事。我就係想唔擺喺屋企啫嗰件嘢。嗰件嘢其實可以賣到80蚊嘅。我係直接劈價拜拜佢咁樣嘅。OK，呢個第一件事。第二個就係啱啱講我喺日本翻嚟，我琴晚翻嚟。
咁跟住我就冇去到銀座，本身文先生叫我去銀座啊，或者去 Ray-Ban 度就買一副 Leclerc 嘅超，咁我都心動嘅嗰個係，咁我就知道銀座有間 Ray-Ban，本身我排咗係想去嘅，最後咧我就留咗喺新宿，咁因為嗰度有間鋪頭我想去探訪，咁我下一集先講啦。好彩我做呢件事，點解咧？因為我 day one 嘅時候將啲嘢咧擺咗喺個夾萬入邊。我 check out 唔記得攞哦，酒店個夾萬咩？冇錯啊！跟住我係住歌舞伎町嗰附近，咁真係新宿啦。係啊， okay，好彩咋？你擺咗啲咩入去啊？證件、cash， 所有嘢。我銀包入邊淨係得 yen 同埋2張卡咯，其他所有嘢都拆晒出嚟，諗住唔好帶出街啊嘛。好彩咋？如果唔係話，我去撚咗銀座，我電翻去。再攞，跟住再去機場。你好撚輸啊！嗰下你嗰下 call Uber 喎，富到傻啊，富到戇鳩啊！嗰下你就要搭1500蚊 Uber 去機場噶啦。冇錯啊！好彩我就留喺同一地方，佢同我酒店係好近，10分鐘步行距離。即係佢就打翻電話俾你，係我自己發現先嘅，我自己發現先嘅。跟住我發現咗之後，5分鐘咧就 Trips.com 打電話俾我。哦，即係原來有呢個 service 嘅，跟住就話係啊，你留一啲嘢喺度咁。我話哇！但我想問佢點解會知道嘅？因為個 locker 鎖咗， check out 咗嘛。即係你嗰個，你咪話擺咗喺呢個就係 tricky 嘅地方。係咯，酒店嗰啲keeper 咧，原來應該有張卡或者應該有啲萬能鎖匙係開得晒全部夾萬噶。係啊，咁所以佢係啦，呢個就係個問題啦。我幫我執房偷。我最好奇嘅就係 Trips.com 打俾你係用咩打俾你？廣東話。佢係用廣東話打俾我嘅，應該係酒店留咗個 message 俾官方，官方再call 我，係啦，係一個類似 WhatsApp call 咁嘅東西嚟嘅，好奇怪嘅，突然間見到電話點冇人打俾我嘅，仲要寫住 Trips.com 咁嘅咩事咧？即係好似你 call Uber 司機打俾你，佢都唔係用自己電話打噶嘛，佢要轉一個線打俾你啊嘛，就係嗰樣嘢咯。係啦，咁啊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小插曲啦。好彩我留咗喺新宿咯。哇，引到大家都好想聽呢個日本集數啊！咁今日做日本集數算啊？唔得，我哋今日夠晒特別啦，話晒200嘅 Q&A 嚟噶嘛，我哋係咁啊，多謝大家啦！喺過去呢3個星期啦，就留咗好多啲問題，就俾我哋。其實我冇睇過嘅都係啦，我都冇睇過。其實同我哋100集嘅時候咧做嘅時候嗰個風格，我想 keep 翻一致。咁我哋100嘅時候做過一次噶 Q&A， 點解咁多嘅？係啦，有嗱啱啱我實數咗啦，有40條嘅。OK， 咁啊，我哋篩選咗40條噶咯，有啲篩選，有啲未講噶咯，有啲重複咗嘅，即係有啲大家問嘅問題好類近，譬如話第一題嘅，幾時結婚啊？咩呢個係撞機咗可能20-30次咁樣呢個，咁就揀咗一次咁樣啦。咁我哋就有啲問題就係團體問題嚟嘅，有啲問題就係針對我哋個人問嘅。咁你哋想做個人定團體先啦？順住去咯，順住去嘅話，咁就係團體先。團體先咯。第一條問題就問 How long are your dicks？答過好多次啊呢個問題，因為每個周年或者每個紀念都應該有啲分別嘅，就會短咗長咗，短咗長咗啊，包皮又縮咗上去啊，血液提供嘅情況低咗。我哋之前集數有冇講過咧？我哋有冇真實地度過啊？唔係，文先生有講過一次佢嘅答案㗎，我記得100集嘅時候 iPhone 咯。係咯，我有答案啦已經。跟住我哋就話咩係 iPhone 幾啊？隨住年代會增進噶嘛。而家係 iPhone 18 Pro Max 2TB。OK， 2TB 呢個部分。OK， 咁啊話說咧，收咗一個 sponsor 嘅皮帶啦。咁皮帶唔係皮帶嚟，收 sponsor 一間尺添。係一條膠嘅皮帶嚟嘅。咁皮帶嗰個上面嗰個花紋或者個 pattern 係咩咧？間尺。佢又有少少柔軟嘅度，佢啲師傅我入廁所玩咗一陣，度下先。唔係有啲人咧會講話度 JJ 嘅時候咧點樣度嘅？呢個係有考試嘅，因為你可以喺上面開始度，又可以喺袋底嗰邊開始度噶嘛，兩個方向嚟噶嘛。OK， 同埋你側身度都唔同嘅。咁撚 tricky 計埋袋底，你同 Flash 度電視嗰個咩度長寬，即係話點解我部電視唔夠32寸？啲人對角度啊屌！唔係啊，呢個我覺得係得意嘅，即係你究竟喺邊個位置度？因為你問得呢個問題，都係問佢個實用性嘅啫。我喺度諗咧，文先生你嘅講法幾好喎。咩啊？我以後用度電視機嘅嗰個方法去度個 JJ 先。你打斜度，以後用寸數嚟度先。咁你打斜度一定長啲噶嘛？未必噶。有冇聽過一樣嘢叫做巧婦難為無米之炊？
盡咗力。下一題就係呢一個幾時結婚？係結婚啊！嗱，經過200集，呢個問咗好多人都係問同樣嘅問題。我又覺得咁啊，即係每一次嘅紀念咧，就每一次嘅答案都應該有啲唔同嘅。今次就上次應該答冇啊嘛，今次答有啦。其實我都唔知你上次講啲咩。我上次好似都係答冇嘅，嗰陣未有諗法。依間嘅話，爭個衝動咯，我覺得就，我只係話會通知大家。係合理，我覺得合理嘅呢個。即係如果我哋係會有一日結婚嘅話，我哋會喺節目講。即係所以大家呢個問題咧，我知道大家好好奇，因為好多人問，好多個星期都問緊呢個問題。我覺得我哋應該可以就話，一定唔會隱瞞大家，係咁樣會最好咯。我會出個 NGD story 咁咯。我唔想出 story，但係我會想，我連你兩個都唔講。但係如果我結婚嘅話咧，我就喺集數度直接講。OK，就我日常分享過講話啊，其實我求咗婚啊，我準備結婚啊，咁樣。關我撚事啊！你就嚇，關我撚事啊！好好啊，呢個反應好嗱。第三題，大家嘅正職係啲乜嘢？喂，唔係咁嘅，因為大家嚟呢個睇我哋個 channel 嘅時間唔同啊嘛，所以有啲人可能未必知。但其實係有啲轉變嘅，正職考牌啦，係咪先？一個稱職嘅工程師，你係一個稱職嘅工程師 ，OK？咁啊，肥先生係一個背腦咯，係。咁啊，上一集嘅時候我答就會係我做緊建築，依家我會答我係一位建築師，係有少少分別。冇錯，100集同200集嘅分別就多咗個師啦。過咗100集之後，我老闆考咗牌啦。係咯，咁樣嘅分別。呢個係一個大進程嚟嘅，其實喺4年入面真係。第四個就係今日出咗個 story 問大家嘅，邊個公認溝女最能叻？嗱，根據我哋 story 嘅呢一個投票咧，即係大家投 percentage 啊，就係。B 先生，突然間轉咗，B 先生同文先生係同票啊，依家同票10%，跟住肥先生係70%。媽係，跟住咧啱啱咧事前我準備開始之前咧，我有睇過一次嗰啲票數嘅，我覺得有趣部分就係講投票嘅男女比例，呢個係比較有趣。而家 check 埋個男女比例啊嘛，咁咪碌落去望望。我大約望知道你望望邊個男邊個女人啫。OK 嗱。B 先生同埋文先生嘅男女比例都係接近50%嘅，OK 都比較持平少少嘅。肥先生嘅係極大部分都係男性，其實估到咯。OK，咁啊，大家可以照 comment。但係我覺得咧，公道講咧，我覺得老闆係最強嘅。點解呢方面？因為咧好簡單嘅一個原因，就係我同文先生都唔識得主動出擊嘅。我哋係唔撚識得同女仔傾偈嘅，即係你話你叫我啊，譬如話我當拍節目，你叫我哋兩個佢哋同個唔好話女人啊，同個陌生男人傾下偈，即係拍下嘢咁樣，除非飲咗酒，如果唔係我都開唔到口。文先生更加啦，係咪先？我哋喺 club 度咧係會咩地方出門咧 ？corner 位，兩個企喺度，然後就會講話，哇，嗰個好似幾好咁喎。係啊，跟住然之後喺度討論嗰個戰術啦，喺度講話，喂，你有冇啲咩 pick up lines 啊？你咁樣行埋同佢講得唔得啊？你諗下已經佢着日本波衫喎，你佢不如問下佢中意邊個日本球星啊？但係好醫嘅老闆咧係我先唔講溝唔溝女，佢係識朋友嚟講，佢都會主動出擊行過去傾偈，所以呢個係一定係老闆喎呢一題。OK， 好啊，嗱，大家可以照 comment 度講，你覺得點啦 ？OK， 冇乜所謂，邊一題你都可以照講你嘅講法噶。OK，第5題，呢個得意啦，開始真係正經啲啦。你覺得開始咗錄 podcast 之後，大家有啲咩改變咗？我覺得我嘅工作量大咗啦，黑眼圈深咗啦，真係幾攰嘅。老實講，每個禮拜你都要剪一集咧，有時真係會剪到唔係好想做嘅嗰日。通常而家我話我要同大家講，我而家做嘢 pattern 係點咧？星期2、6咁樣，我通常抌嘅。我而家星期3、4我都唔做嘢嘅。我一次過拖到星期5晚咧，咁我就平時大家星期5晚咧，通常咧 happy hour 啦去玩啊嘛。通常星期5晚咧翻少度吹完嘢，做完 gym 之後，我翻屋企就開工噶啦。大概做到即係睇我見翻去，我通常做到4點鐘嘅凌晨。係咯，我見到係。之後咧就即刻瞓噶啦會。因為我通常星期6嘅時候，我就會 check 有未嘅。咁我多數見到嗰個 last edit 嘅時間就係2點、3點、4點呢啲時間。所以我見到嘅個 pattern 係，我覺得我錄咗 podcast 之後嘅改變，mainly 2個啦。第一個就係因為有咗一種知名度。OK， 咁喺呢個前提底下就會做咩？唔係打飛機嘅問題啊，即係因為多咗人認識之下咧，我會覺得係睇嘢嘅眼界會闊咗。收翻埋啲眼界啊！但係咪超啊？屌你老母，室內嚟啊！打翻去。
因為開始真係接觸多咗唔同嘅人啊。OK， 跟住生活上可能有交集或者冇交集又好咁樣，我覺得個社交圈子好似大咗好多，同埋你變相你做多咗好多嘢咯。即係你唔無端端去潮州祭，你唔會無端端去埋啲奇怪地方。係，哇！潮州祭幾時剪啊條片？OK， 咁嗱，仲有另外，仲有冇見過凌晨4點嘅新蒲崗啊？仲有一樣嘢就係，我覺得我諗嘢嘅思緒係精準咗，同埋再快咗。點解咧？因為我哋每個星期嗱，其實我今日先同人傾過呢個問題，就係我哋每個星期錄一集啦，一年有52個星期啦，都要諗52次題目。跟住我哋仲未計，我哋有啲 premium 集數，又有啲 side track 嘢。其實我哋一年要嘔70條橋出嚟。咁你係需要一個好快速嘅，即係諗嘢嘅過程啊，咁樣之類咁樣。我覺得係對個人嘅成長咯，呢個係啦。肥先生對我嚟講就係多咗一個名去俾我光明正大、冠冕堂皇地去做任何嘢咯。譬如話有 NGD 個名，咁我可以攞呢個名嚟搞任何嘢都得㗎。我搞陀螺比賽又得，我搞個podcast 嘅祭典又得，我搞個義賣會又得，我搞乜撚都得。即係我用呢個組織名義啊，即係好似光明會咁樣。肥先生嘅玩具盒係啊，呢個係我嘅玩具咯。呢樣嘢係對我嚟講係一個舒壓嘅部分嚟嘅。我都 buy 肥先生嘅，即係 NGD 對我嚟講就係一個可以整我想要嘅 product 嘅地方咯。即係有藉口咯，我可以間唔時，譬如我抌件衫出嚟就話，我覺得整完啦，你哋試下咁樣。試完之後如果賣得到咪做咯咁樣。即係好少，我哋好少睇佢又唔可以話完全係一盤生意或者係賺錢嘅嘢咯。即係佢就係咁睇就蝕錢㗎啦。係啊，咁睇就一定蝕錢㗎啦。即係我哋會係咯，總之我實現我哋想要嘅嘢咯。係啦，咁啊嗱，下一題咧就問可唔可以召喚肥先生哥哥個女牙維客串15秒嘅懺悔室？可以，個妹要懺悔啦！屌，講真，佢呢排咧好曳喎，即係咧有啲朋友都應該係身為人嘅父母啦，都知道 Terrible 2啦，佢2歲咧。Terrible 2咧，即係話啲小朋友2歲嘅時候開始有自己認知，又識得開始表達意見，但係即係佢又唔係好識講晒啲完整嘅句子出嚟，咁於是會點咧？就會喊，就會哭鬧。就會真係飛嚟飛去猛整，就會好多呢啲嘢，因為仲埋生牙仔啊嘛，生牙仔又可能會痛痛地咁樣，咁然之後就好多呢啲咁嘅情緒，淨係可以用喊嚟表達佢而家唔舒服。係咁阿維算係醒目嘅，因為佢最近學識咗背呢個木蘭辭啊。嚇！即伏即好撚喪啊，好得意嘅話聲。佢唔係得2歲啫咩？2歲咋？要識呢啲㗎啦已經。哇，咁犀利㗎！而家啲小朋友，但係佢真係要懺悔啊！佢呢排真係太曳。佢嚟客串15秒咯。佢恰細佬恰得太勁啦！佢上嚟呢度擺喺度，跟住就你有冇嘢懺悔啊？阿孫瞓咗啦。係啊，佢有個細佬嘅，可能第日細佬可以嚟客串下。細佬可以，家姐佢嚟喊咯。佢話家姐係咁恰鳩佢咁樣係嘛？細佬喊嘅權利都冇。細佬好撚慘啊！半腳俾人搶嘢食又俾人搶啊，瞓覺位置又俾人搶啊！佢細佬冇得家姐靜噶，佢自己控自己瞓覺噶，好撚慘啊！屌，OK， 第7題，幾時整一集俾會員一齊玩 ？OK， 嗱，我啱啱聽到呢個咧，我喺銅鑼灣望住啲題目嘅，我諗到呢件事咧唔可以叫人哋上嚟錄集數，而係好似會員活動咁樣，就係叫班會員傾偈。OK， 好，嗱，我哋唔 further develop，因為咧我見後邊咧係仲有類似嘅題目嘅。OK。之後再討論啦，呢個係跟住嗰題就問係我 miss 咗定點啊？其實點解叫講係唔記得嘅？哇！呢個我真係唔知喎。問呢個問題嘅係一個位資深會員嚟嘅喎。哭你個街！喂，我真係唔記得咗，有冇人可唔可以 remind 翻嗰個起源啊？唔係我講過幾次嘅咯。哦，唔係喎，好似掉咗上。我嚟。應該係會員嗰度攞㗎，係啊，會員講。呢個係一個風和日麗嘅星期六啦，我記得。係。咁啊，喺呢個樂富嘅格仔山嘅欄杆邊位有2個男人坐咗喺度，冇錯，隻腳伸咗出去，係就討論緊究竟個節目要點樣做，係之後仲啲香歐就係唔知點解會出現咗講下唔記得6個字，因為我自己本人都唔記得，我記得，因為係個劇情關我事嘅，所以就唔怪得知我完全冇印象呢件事咯，因為我係冇參與呢俾你聽呢個，你淨係講俾我聽，我冇印象嘅。咁啊嗱，其實喺會員嘅 Premium 上面咧係有呢一集嘅，就曾經有位會員咧上過嚟我哋 studio 啦，就因為佢有份功課想做訪問，佢就採訪咗我哋有講過呢件事嘅，咁啊會員就可以走翻去聽一個係啦最完整嘅版本啦。
簡單啲講咧，就係因為嗰陣時咧就諗住咧就攞條橋，就我哋每一集嘅題目就係，不如我哋今集就係講下唔記得食飯，講唔記得去旅行，講下唔記得做勞作咁樣嗰啲，即係好似一條橋嚟嘅。Official 官方答案呢個係當日都係咁諗嘅，但係我哋 execute 咗試錄嘅時候咧，已經 execute 唔到啦，佢就收咗皮啦呢條橋。咁但係咧就礙於咧就唔想再諗個名啦，就攞翻同一個名，條橋就冇用啦。但係咧因為我有一次我唔記得同邊個傾偈，喺 event 同一個阿叔傾偈嘅，佢有聽我哋嘅，咁但係佢唔係聽好多嗰種，咁佢就揣測我哋個名嘅意思，我覺得係幾好噶。佢點？我直接喺我腦度採用咗佢抄鳩佢先。佢話點解你哋叫呢個名嘅？其實係咪就係即係話緊可能你哋錄嗰啲集數入邊咧講嗰啲嘢咧，就係一啲好日常嘅 chit chat 啦，有哲學又好，冇哲學又好，有啲生活瑣碎事又好，有嘢學又冇嘢學咩都好啦。講完之後都係會唔記得嘅一啲 topics 咯，就係一啲好瑣碎嘅題目砌埋都累積而成嘅一個節目咯。就係你好似幾好喎，叔叔嗰個改變為 official 答案。OK，係啊，你聽完之後唔記得又冇所謂，你記得都冇所謂，所有嘢都係冇所謂。哎喲，好似幾好喎！係咪啊？呢個幾好喎！跟住我直接喺個腦入邊採用咗佢呢個講法。咁喺200集打後，如果有任何人問咧，我哋都係呢個答案。同埋200集就可以個答案啦。透露一個小秘密，就係其實我哋嗰個 logo 咧，係嗰個下唔記得咧，個唔字咧，個口字咧，其實係冇嘅。個口字係我喺唔知邊個字嗰度拆出嚟咧，砌過去嘅。因為咧嗰個字形咧係冇個唔字嘅。OK，佢出唔到嚟嘅。同埋嗱，大家呢個係一個彩蛋嚟嘅，估唔到真係有機會咧去講到呢個小彩蛋。如果大家睇我哋啱啱講起 logo 啊嘛，睇我哋 Instagram 嗰個 logo 嘅話咧，你會見到嗰個講下個下字咧係冇個口字邊嘅，係一個上下個下字嚟嘅。OK， 但係我哋 official 嘅 logo 咧係有個口字嘅，我係好耐之前已經 set 咗呢一個小彩蛋擺咗喺度噶啦，真係咁多年嚟我哋都冇改過我哋個 logo， 其實係一個錯嘅 logo 嚟嘅，呢一個係咁啊，依家就唔可以改 logo 咯，就冇改到咯，一改咗個 logo 就揾唔翻嗰張圖噶啦，所以唔可以改 logo。呢個就係個問題啊，絕對唔可以改 logo。你明明要揾翻一張錯版嘅係幾難，我一路都想改一次 logo 同埋改晒全部 graphic 佢。因為本身因為之前咧咁1、2、3、4週年啦，咁我係覺得係應該要改下啲 logo， 即係改下啲可能譬如話Halloween 版，譬如話聖誕版即係 keep 住要執啲嘢嘅，改啲嘢嘅，有啲小花神嘅，但係諗下唔係。冇人會揾到翻嗰張原圖。係啊，當年好撚有諗法㗎。當年咧，我哋個 logo 咪全部都3個人頭盔嘅，諗住話咩聖誕節換頂聖誕帽，可以換嘢㗎嘛。後尾都冇做，個底都唔知去邊，冇撚咗個 file。OK， 咁啊，下一題就係問抽咩鋪好？呢個問肥先生。我最近唔得喎，好少喎，你唔好問我呢啲問題啦。你最近全部都輸喎。佢求其講啫嘛，我同你都知噶啦，你點會唔知啫？抽馬會鋪咯，馬會鋪仲可以抽淘氣女孩咯，世界盃鋪咯。係喎，文先生抽咗張親簽喎，咁勁啊！係咩？係啊，嗰日同肥先生去咗個 Great Ten Card Show 啦咁樣，咁啊屎忽痕抽咗包淘氣女孩啦，咁嗰日有啲啦啦隊喺度啊。哦，啦啦隊，OK。嗰日咧我就跑左右咁樣兩邊啦，最後左邊係2包，右邊咧就4包咁樣啦。咁咧有一包咧係零舍突咗出嚟嘅，我就覺得係咪嗰包咧？但我平時一直覺好撚鑊噶嘛，咁我就諗住揀右邊啦，但諗話最後都係抽咗左邊。咁咧開頭咧就見肥先生嗰包出咗閃，第一張已經諗住佢出高喎，我應該乜都冇啦咁樣。咁我咪搣啦，搣完啦，見到好似已經出咗嗰張嘢啦，已經出咗張閃啦，突然間掹一掹出嚟 redemption 嘅。Oh shit！ 親簽兌換券1 over 25即場兌。唔係嗱，佢咧要攞去銅鑼灣唔知邊間鋪度換嘅，咁我以為要攞去台灣添。佢有2樣嘢嘅，一張咧就係第二日嘅4點零鐘咧就翻嚟呢個會場就可以即場上台俾嘢嗰啲女簽名，另一個咧就係去銅鑼灣間鋪頭嗰度換多一張親簽卡，有2樣嘢嘅。咁樣然之後文先生喺嗰個 moment 咧，佢應該15、16緊咧，要唔要 keep 嘅？因為佢對於呢啲 number 嘢咧，佢係好唔難得自己第一次抽出嚟啊嘛。係啦，咁但係我當下咧，我唔知點解好理性，咁我就係咁撳佢，佢係咁話呢張嘢你又唔撚識佢，你啱啱本身咧你抽嗰下咧係邊位女孩啊？佢係撚咗話人哋係樂天女孩，屌你都唔撚同隊，
佢係呢個話人哋樂天有冇李多維，有冇李多維都唔係個運動，屌你！咁然之後，然之後咁有個師兄就行埋嚟啦，就幾嚿水收唔收啊？即放，跟住我就係咁話叫文即放啦，快啦，真係佢喺度諗啊，仲喺度諗，佢喺度想要啊，我想 keep 住佢，我未抽過呢啲限號喎，要唔要 keep 住佢？因為佢嗰張 redemption 咧，佢係冇寫話中邊個人嘅，佢係好似揀定唔知派俾你嘅隨機。哦，OK，好啊，嗱，下一題就問，都唔係問，佢講。請各位無忘初心就可以啦。首先我有問題啦，開始。Where's the 初心 ？Where's the 初心？我賺嘅錢未至於去到我可以忘初心喎。係啊，同埋你憑咩覺得我哋好飄咩？而家我哋搵好多咩？我唔知。你係咪有咩錯覺覺得我哋賺好多錢啊？即係呢個問題應該放嗰啲人突然間搵到好撚多錢，真係好撚唔知做咩事咁樣。咩啊？JFFT 你就可以去問佢哋，叫佢哋無忘初心啦。我得咁多錢，我哋做咩初心啊？我唔知啊。打開個 Excel 望一望嗰啲錢吓，係咁使嘅。有咩初冇錢入嘅？OK，好，下一個就係有冇試過爭啲嘈到散？嗱，呢個人其實呢個問題係問有4-5個人問嘅，差唔多問題啦，差唔多問題。正相題係。我哋揾嘅錢未足以令到我哋忘記初心。我覺得因為一個台咧，如果你去到真係要嗌霎或者會嘈到散嘅時候咧，我覺得好多原因都同錢銀有關嘅。即係當你賺得多嘅時候，你就會有嗰啲所謂嘅分成，咁你就會覺得我付出多啲，咁我應該分多啲。呢個時候你就會因為呢樣嘢嘈低。我哋呢度係冇出現過呢件事嘅，我哋從來冇分過錢嘅。講得幾好呢個講法。OK，咁所以其實呢兩題係一樣嘅答案。我好慶幸我哋個台，我哋從來冇咁有錢。即係我哋未有錢到分錢呢個機制嘅時候咧，我哋係好和睦噶。OK，嗱，下一題，打算做多幾多個200集？我覺得我哋做唔到咁多個200集，其實我冇 planning 過，同埋我以前都講過啦，即係如果你倒數咁樣做嘅話，你知道有個尾就辛苦啲，好辛苦啊！即係你要搣到個 target 咁樣咯。OK，嗱，下一題就問幾時再有呢個鬼故特輯？ Okay，我哋有2年嘅。鬼故時間都冇做過嘅，我覺得納涼特輯對我嚟講啦，兩個原因啦。第一個原因咧就係我真係知嘅鬼故咧用撚晒噶啦，喺第一集嘅時候。我都係啊，我已經冇晒任何。第二集咧已經係我勁辛苦周圍刮料刮翻嚟嘅故事嚟嘅。係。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文先生係極度反對呢一個嘢嘅。咁原因係我哋錄音嘅環境已經暗啦，咁仲要佢夜晚翻屋企咧，佢屋企附近咧係好撚黑嘅。佢做完翻屋企係會驚驚嘅。咁所以你除非我哋呢個晏晝錄，同埋然之後觀眾又俾到貨我哋咯。冇錯，咁可以諗下咯。同埋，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就算俾到貨咧，佢哋個貨都唔會好 detail 到，大家都會驚個位置，明唔明？即係大家都投個稿，我可以將佢轉變為一個 live show，就係叫人嚟講。叫邊個？叫邊個？你阿哥鬼王聰，我哥上咗潘少聰嗰度講咗次噶啦，已經。OK，其實呢個鬼故特輯咧，我都覺得啦，同肥先啱啱講嘅一樣嘅，就係首先第一個原因就係我最強嘅貨已經出咗噶啦，就係你如果真係大家有興趣聽我哋最強嘅鬼故嘅話咧，翻去我哋頭10零集嘅啫，嗰陣時係嗰個鬼故特輯，我覺得好撚屌嘅。OK，跟住第二年我哋諗住食住條細嘅時候咧，再做多一次嘅時候咧，已經有啱啱講嘅問題啦，就係好似冇乜貨啦，好似 Star War 8咁樣咯。跟住咧，仲要同時間嗰個星期出完嗰集之後咧，我有個 friend，我就問佢話：你聽咗未啊？呢一集咁樣，因為我知佢係我哋觀眾嚟。跟住佢就話：哎呀，其實我有啲驚，我唔係好敢聽。OK，咁我就唔止一次收到呢個 information。咁喺嗰一次之後咧，我就冇再提出過話，不如我哋再做。我都唔記得咗，自己有做過呢個添。其實隔咗2年冇做，我哋呢個題目。同埋我哋越嚟越老咧，呢啲鬼怪嘢對我哋嚟講就還好咯。係咯，還好咯，冇話咁驚，同埋好少遇見到咯。可能翻工翻得太唔關事，我翻工都有聽呢啲嘢，但係我覺得個情況係咩咧？就係你隨住你以前可能10幾年、0幾年嘅時候咧，點解話怪談啊、啲恐怖熱線啊、恐怖熱線會咁強咧？就因為嗰陣上網未有咁豐盛啊嘛，你唔知，即係你會覺得佢播真係可能假嘅咧。但係而家你多咗 AI 多嗰扎踢啲嘢之後，你就覺得係咪假㗎？即係個 AI 出嚟嘅咧，咁樣即係咁冇理由咁樣啊嘛，咁樣咯。同埋要講嘅以前都講晒啲故事，咁你而家其實聽翻嗰啲都係差唔多類型嘅時候，你覺得同以前冇乜分別咯，根本就。同埋咧呢個咧都係而家主流
即係成個世界嚟講咧，恐怖電影咧越嚟越唔流行，都係有一個原因嘅，就係因為所有嘅嗰啲橋都已經拍撚晒，即係要有嘅故事、要有嘅橋段都已經用晒。而家只有啲咩咧可以翻炒啲舊橋，然之後將啲經典嘅鬼片又重拍，只有得呢個方法咯。咁過多5年應該冇咗㗎啦。中大荷花池牛尾湯都講到今時今日仲講緊可以。OK，嗱，下一題就問幾時我哋會再有嘉賓？哇，成年冇嘉賓喎。我教練好似話會自薦上嚟，打算。我哋係有100集冇嘉賓。OK，我哋最後一次有嘉賓咧係第98集咁上下啦。嗱，我自願去承認呢個咁上下啦。OK，我承認，我係覺得做嘉賓比較吃力嘅，係即係如果唔係好熟嘅嘉賓嘅話，我就唔係好講到嘢。太熟嘅嘉賓，我又驚講錯嘢。所以喺揀嘉賓呢件事上面，我哋都要深思熟慮。其實係，咁我哋就諗咗年幾。其實我哋咧，除咗中間諗之外咧，我哋真係有 list out 嗰啲嘉賓嘅，然之後去諗住去揾下剩下嗰啲嘅，咁但係就唔記得咗啦。係咯，諗法幾好，係咯，再諗下先啦，就冇殺痕咯。再諗下先啦。我相信會有嘅，我相信會有。再諗下先。考嚟就問我哋仲請唔請人？呢個可以答就係依家就暫時未需要住，依家小飽和，因為連呢一個後備啊都有幾個，真係，即係你明唔明？我哋而家有3個員工供緊 MPF， 你仲有後備喎？依家個問題產量冇咁多啊，真係，而家俾唔到貨啊，俾佢哋反捽添啊，轉。OK，咁所以就應該暫時未來可能會需要啲 camman 咯咁樣。係啊，3個剪片，2個助手，2個茶水咁樣係嘛？邊一個請得起啊，大佬 ？OK，跟住咧就問健身未？咩係嗰人嚟 ？HGG 只可以係佢嘅。唔好再問啊。OK，佢其實仲有一題，有一題咧就問你哋好似好耐冇健身嗱，同一個人問嘅，咁我就覺得我哋冇講啫，冇影啫，係啦，我大隻咗噶。OK，其實我哋 keep 住都有嘅。OK， 單純冇特別去講呢件事。唔係早排成日講，係因為我哋要拍嗰個1個月點樣點嗰個，係啦，冇錯，嗰個節目完之後咧，其實啫，有做嘅，係佢變翻日常咪靜靜地咯，靜靜地做咯。OK，嗱，咁呢個係上半部嘅最後一題啦，就係唔再咁即刻答。至尊乜乜白龍全方位嘅全句係咩？至尊白龍究竟白龍，至尊白龍分叉白龍全方位。一次錯誤啦，究極白龍分叉，至尊究極白龍分叉白龍全方位。至尊究極白龍分叉白龍全方位咯，咪啱咯？誒，佢啱啊，肥生啱啊！屌你啦，我學校嘅嘢嚟噶。有一個人問，究竟肥先生同文先生係咪中學同學嚟嘅？好撚錯你個 concept。我有參加2B 班嘅超級大旅行啊！即係我唔可以否認佢老咗之後，佢係涉獵咗喺我中學嘅圈子入邊，但係佢唔係我嘅中學同學嚟嘅。並不是佢。我哋喺度澄清一次啊！我哋3個咧分別係3個區嘅代表嚟嘅。講緊係港島、九龍、新界嘅3個區。有個200集嘅秘密想同大家講，其實我係肥先生表弟，佢就係嗰個俾我呃錢嗰個表弟。抌垃圾桶嗰個。嗱，即係澄清啊 ！B 先生港島代表，肥先生係九龍代表，文先生係新界代表，記住。有冇觀眾可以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而家仲有啲咩陀螺係主流最勁噶？依家仲有人玩陀螺嘅咩？好撚多啊！仲有好多啊！仲係好興噶。其實求下你哋話俾我聽有咩勁啊？我由細到大都同肥先生表哥喺九龍城寨玩呢個爆旋陀螺。舉報！我表哥係沙田嘅居民，佢同李國寶噶。好啦，翻到嚟做任務啦，記得 follow IG 啦，幫手 share 最新嘅 reels 啦，另外記得 subscribe YouTube 喺 YouTube 下面同大家講200集快樂。另外啊，記得投稿我哋嘅愛情投稿室神父懺悔室，好需要大家投稿啊！另外記得追咗我哋 Patreon 會員同埋 YouTube Premium 嘅觀眾會員啊，就記得 DM 翻我哋啦，拉翻你去 Discord 會員區啦。另外記得如果持有會員卡又有疑問或者儲夠印仔嘅話咧，就記得 DM 我哋啦。咁啊，到生日嘅環節咯，咁我決定咧200集呢個紀念咧，就將所有6月嘅人士講春講一次。我以為你將成年嘅講一次添啊！屌你，好啊，嚟啊， 5分鐘。
我俾5分鐘你。William 生日快樂，迪迪生日快樂 ，Simi 生日快樂 ，Ivan 生日快樂 ，Hestia 生日快樂，嚴柱生日快樂 ，FJ 生日快樂 ，Luna 生日快樂 ，Ida 生日快樂 ，Lee Chun Jung 生日快樂 ，Tom Mac 生日快樂 ，Lee Wing Yan 生日快樂，卡軒火柴人生日快樂，Cow 生日快樂 ，Jason 生日快樂，Carmen 生日快樂 ，Lovely 生日快樂 ，Lam 生日快樂 ，Lilian 生日快樂，龜佬打生日快樂，Yui 生日快樂，生日快樂。生日快樂 ，Iko 生日快樂 ，Boot Jeep 生日快樂，我真係好肚餓，生日快樂 ，Jessie 生日快樂 ，Mike Wong 生日快樂 ，Jolin 生日快樂 ，Jason 生日快樂，我哋咁多會員嘅咩？生日快樂，呢個好似4、5月 King Wong 生日快樂 ，Ethan 生日快樂，肥先生生日快樂，生日快樂 ，Alexia Wong 生日快樂 ，Sion 生日快樂，佩兒生日快樂，肥先生生日快樂 ，Ken Chan 生日快樂 ，Neve Yu 生日快樂 ，Woody 張生日快樂，君生日快樂 ，Mark Boy 生日快樂 ，Paul Chan 今日正日生日快樂，生日快樂 ，Choco 生日快樂 ，Jack Do 生日快樂，原來有得改名生日快樂，仲有最後啊7月頭嘅 Tinsanity 生日快樂。咁樣先半年就講咗，上半年嘅朋友生日快樂，生日快樂，咁下半年嗰啲朋友咪好慘，佢哋冇一個新show嘅機會。咁我哋撞正200集喎，撞正300集嘅時候，如果係嘅話，咁咪嚟都係上半年跟住，應該唔會啊嘛。好啦，嗱，去到下半段嘅時候啦，咁其實都係照舊翻啱啱啲團體問題先嘅，但係我會覺得跟住嚟嗰啲問題咧。會大家會討論嘅範圍會多啲呢個部分。OK， 嗱，第一題就係如果有一日我哋3個個靈魂交換咗，咁會利用對方嘅身體做啲乜嘢咧？搭飛機，夾佢雞巴，夾佢雞巴，係咁撞個牆角咁樣。等陣先，嗱，點樣轉先？嗱，我哋簡單啲啦，因為時間唔多噶嘛，我哋咧就將個靈魂順時針褪一格，即係我去咗文先生，文先生去咗肥先生，肥先生去咗 B 先生，係啦。OK， 我哋呢個逆時針。OK， 你哋會做啲咩？等我諗下先。我係文先生，咁我唔係你係老闆，我老闆啊，係啊。我係老闆嘅話，我會想用老闆嘅身體去挨溫。我一定輸。你戇鳩啊，同你做自己有乜分別啊？係咯，你做啲老闆做嘅嘢噶嘛？屌你啊！我就係唔想做佢做嘅嘢咯。我唔識打機噶，你用我身體冇用。唔係啊，咁我用你身體都係我嚟噶嘛。我啲手指好撚唔靈活嘅打機，輸鳩硬啊！我同你講，我會想用肥先生嘅身體去打一場籃球。OK， 我想感受下，唔係，我想感受下咁撚大份企籃底個威力有幾強。OK，佢想試下跑人跳，唔關事，咁樣佢身形夠壯啊嘛，噸位都得嘛。因為我幾羨慕嘛，即係我哋有個朋友打波係嗰個肥仔，係一個靈活嘅肥仔咧，就負責傳波轉嚟轉去嘅啫嘛。咁你好想體驗打籃球？OK，我想體驗嘅就係洗頭。因為我冇長頭髮過啊，OK， 咁所以我好想試下洗完頭之後好撚爽，要吹頭吹好撚耐，都好似發現未乾咁樣。我想體驗成個 process 咯。OK， 我仲有樣嘢想做啊！如果我係 B 先生嘅話咧，我就會捉佢細佬，然之後同佢細佬單獨食飯，同佢談心。我細佬啊 ，OK， 你代替佢完成未完成嘅嘢喎，但係其實冇乜好談喎，我哋係收聲。佢會同我講下收聲你個八婆，我去講噶，唔係你去講噶。你用我靈魂啊！我哋會搭住，係我搭住細佬，細佬。其實阿哥都好錫你嘅。我哋 never， 我哋 never。你細佬馬都掹起把刀出嚟。喂，其實幾好。我當你我同佢阿哥講，阿哥，其實我都好愛你。因為文先生同我嗰個。好似幾好啊呢一個啊，不過其實幾好啊，咪代大家同大家嘅阿哥傾下偈咯，好似幾好啊，好奇怪喎呢件事，但係好似幾好啊。邊話？OK， 嗱，下一個問題就係原來佢有後補嘅，就係話原來係1個禮拜先變翻正常，不過我覺得冇乜所謂啦，差唔多啫。我打1個禮拜籃球啊，好攰啊，好攰啊！我唔要啊！你唔好粗爆我膝頭哥啊！黐線噶！下一個問題就問我哋幾時再做 BL 嘅題材？哦，呢個有趣嘅問題。我哋咧就冇話特定做一啲咩題材嘅，即係你唔好覺得我哋成日咧就好撚歧視啊，好撚地獄啊，好撚 boys love 啊，我哋冇特定。呢個唔係我哋 intention 嚟嘅。
唔好再將我同我表哥湊成 CP 啦。我覺得我哋唔係咯，肥先講得啱啊！我哋唔係特登要做呢件事，單純係分享到嗰個題材咁啱適合呢個故事咁樣去講嘅啫。我哋係所以呢個撞手神咯，同埋冇嘢可以超越到藍藍的愛噶，因為嗰個故事我已經用撚咗啦。我哋係真係攞啲真實嘅故事出嚟講噶嘛，咁啲故事講完一次就冇噶啦，係咪先？唔係，我記得你好似仲有1-2個咧，你講過話400集400集壓箱底400集。OK， 下一題就係呢個就係啱啱講嗰個阿肥同文仔係咪中學同學嗰個問題嘅 related 嘅問題啦。我哋究竟本身係點樣識？中學同學咯，我哋3個係中學嚟噶嘛。係啊，都話咗我表哥咯。我哋3個係嗰啲學校 exchange 嘅時候，咪交換咗學校咯。係，跟住咪識咗咯。嗰啲條女乜爛嘢？我認真答你咯。簡單啲數說。我同學呢個隔離科同學嚇，我哋玩 O.K. 識嘅，搞掂。跟住係咯，我哋就係咁樣咯，祖爸媽嘅關係咯。我哋 yellow 嘅，係啊，我哋胡蝦 yellow 打撚咗個冷震。我好記得咧，文先生咧，我第一眼見到佢嘅時候個髮型係咩嚟？我直到依家都記得嗰個 moment。飯碗斜音係飯碗斜音，有少少似嗰個日本個歌手咧。Fandy 係咪叫嗰條友叫做嗰個髮型嚟嘅就係，如果你有印象嘅話，嗰個真係好耐歷史啊，好耐啦，真係好耐歷史，少少電攣咗噶嘛，係冇錯，微微咁樣嘅，真係好撚耐啊！呢一個係仆街。要講 first impression 嘅話，我第一次見到呢班仆街嘅時候，我就成日心諗點解呢班仆街係咁逼我奶台？你哋有冇印象啊？係咁玩嗰啲唔知咩 Ace game 咧，跟住話咩蜘蛛華沙皮雪糕，跟住又話又罰鳩我要奶張台，真係慘啊！屌你打眼見到肥仔勁撚唔想同佢玩喎，勁撚壞喎。我心諗呢個邊撚？點解喺度嘅？我要同大家講，我第一眼見到肥先生係點樣嘅情況咧？當時咧就係我哋喺同一個 Ocamp Gathering 嘅第一次啦，跟住咧就喺我 hall 嘅 common 度搞嘅。咁肥先生咧就要入嚟嘅話咧，咁就要揾我落去接佢咁樣嘅。咁佢就撥咗個輪俾我啦，咁我就落到樓下嘅時候咧，望到呢條友咧，就我第一次見呢條友嘅，OK？佢邊個嚟啊？佢邊輪過嚟嘅呢個？點解喺度嘅？發生呢件事咧，就因為佢咧係佢祖爸介紹嘅。喂，呢個我唔要啊，俾你哋好唔好？佢祖爸唔想要佢，跟住俾個電話我啊，OK？我要講多一次，嗰時佢講嘅講法就係佢係民生嘅咁樣。跟住我就諗話民生，屌你佢讀民生有幾撚勁啊咁樣？哦，唔係呢個，話正生啊，正生啊，我同你個 cap 講嘅話，我係讀正生書院出嚟啊。話我唔知撈邊飯，都唔知做乜撚嘢，亂咁講。跟住咧咁嗱，我第一眼望到阿 B 先生啦，B 先生帶我上去啦，B 先生都尷尬噶啦，咁啊合理嘅。咁佢哋成班人玩開，我哋一個陌生人，仲要有紋身嘅行過嚟，唔知做乜噶嘛。跟住咧，你嘅 captain 咧，即係嗰個團長，就行埋嚟就問我，即係佢種拗水吹嘅感覺，佢係咁問我識唔識邊個，識唔識邊個。嗰個心諗邊個嚟嘅咧？都係嗰個啫。係咁問我問題嘅咧，咁樣跟住係咁拍我膊頭，跟住咧就做翻個好人。依家就同我講，其實你衰咩噶咁樣？我就衰咩？跟住佢話你唔係正生書院咩？佢就佢話我祖爸講嘅正生出翻嚟咪好咯。我冇見過啲咁嘅人嘅，我生活圈入面真係好撚奇怪，真係只可以講。當時我哋3個人第一次出現喺同一個場合，嗰個場合都幾奇怪。OK，咁啊下一個就問，呢個得意喎，呢個問 NGD 團體紋身嘅話，我哋要問啲咩？我哋咪有諗過咯，之前係咩？之前有揾我紋身師，有傾過類似 idea，就係我哋 blind tattoo 咁完全唔知紋啲咩圖案嘅，就上去揾佢發版，乜加些咁樣嘅。咁你嗰個位嘅話咧，我都有留到嘅，應該大概就因為我右手都仲做緊，應該係有位嘅。你個右手二頭肌附近嗰啲位都好白淨喎，係啊，其實成個上臂都冇乜嘢，未開始做上去啊嘛，因為呢度準備做棵蘭花噶嘛，遲啲。OK。我會諗另一樣嘢，依家嘅話，我會唔諗盲盒呢樣嘢，我會諗啲好撚細嘅嘢咯，即係啲我唔知係咩啦，即係好似好 random 嘅嘢啦。咁我哋3個都有，都唔好同一粒啦。咁總之係有一嚿好細嘅嘢，大家知係咩嚟就 OK 啦。跟住就求其喺個身體，求其揾個位，可能頸後邊背脊有粒墨嗰個位咁樣，跟住大髀我唔知啊，總之是但一個位咁，求其有個細細粒嘅嘢。簡單啲咪算咯，屌俾個 D 字你個 N 住，我整個 G 點啊咯。
其實最簡單咯，呢個就。但係啲人就會笑我哋冇創意咯，屌咁樣。跟住問完之後，我哋一齊咁樣攞手出嚟，反 V 嘅。屌你 slay 好撚奇怪呢個手啊咁樣呢度。知道咯。哇，咁大啊呢個手掌，手掌咁樣，手掌大咁撚大，好撚痛喎呢個係咪？呢個問題就問我哋對大家嘅第一印象係咩？咁啱啱已經講咗啦，啱啱講咗啦，我估唔到咁啱啊，如果真係好講咗啦。撚煩，上堂係咁嘈住我。但係其實我哋嗰陣時唔係第一次見面㗎，即係上堂個嗰個 moment，我哋唔係第一次見面。仆街，我老咧淨係記得佢上堂係咁坐我隔離咯，撚嘢寫呢條友。都嗰陣時佢講個情況，我記得都好似分享過嘅，就係因為嗰陣時咧，我想選班長，我要拗票。我第一個就問坐右手邊嘅文先生，你可唔可以投我一票？我都出咗選咗，我拗票，我咩都唔知道。呢個係發生我哋之間嘅事情嚟嘅，呢個乜撚都唔知。OK，跟住就係問點樣可以冇咁焦慮，為未來，即係佢嘅未來咁咁突然嘅，係講我哋啲問題點樣可以為未來冇咁焦慮，冇咁容易焦慮啦？焦慮一定會有嘅，我自己覺得。我咧最近咧好成日咧，我唔知係個演算法知我最近要跑數定係點咧，係咁俾我睇《華爾街狼人》，係咁睇到啊Leonardo DiCaprio喺度講嗰啲打飛機話術啦。做咩？我唔係睇到佢打飛機啊？唔係佢有打飛機嗰段噶嘛？話咩？唔係嘅，咁啊，總之係啦，幫啲員工打雞血嗰啲啦。咁啊，我而家咧就越嚟越掰佢講嗰句嘢咯，就係話咁你成日喺度諗，即係諗好多嘢，好顧慮好多嘢，好多未來點炒咗點辭職點破產點諗咁多嘢，咁點解你唔諗下成功咁嘅時候係點咧？即係如果嗰件事係 work 嘅咧，即係譬如話可能有個聽眾佢可能想開賣衫鋪頭，佢就諗好多嘢啦，就話冇人買咁點算啊？揾唔到 KOL 宣傳咁點算啊？咁如果 work 咧，咁如果件事係好撚 smooth 咧，跟住你賺好多錢咧，咁你又唔諗呢啲畫面嘅，你淨係諗輸嗰啲畫面，咁你咪輸，咁你咪焦慮咯。咁係咪都類似少少嗰啲叫吸引力法則嗰啲 friend 咯？OK，係啊，OK，你諗住焦慮就焦慮噶啦。我覺得適當嘅焦慮先係生存緊喺呢個世界噶。咁你嗰啲叫壓力啫，即係有啲壓力咁樣去推動你啫。所以我咪就係覺得話一定會有焦慮噶，係個 percentage 個分佈嘅啫嘛。呢件事 OK，下一題就哇呢個得意啦，唔再咁即刻答。揾一個 YouTuber 搞基，你會揾邊個？煎皮有個 YouTuber 叫做煎皮做直播嗰個嘛，係好想扯住啲頭髮屌嘅。嚇，你想屌煎皮？佢有啲咩魅力吸引到你咧？其實我幾經常咧睇，即係送飯片咁睇佢嗰啲叫做直播精華嘅 YouTube 嗰啲直播精華，咁啊成日講廢話，但係佢把聲又幾好聽啊，咁我想撳住嚟屌咯。其實係。佢會唔會聽到啊？仆街！煎皮唔會咧，跟住 DM 我，要我 fuck 咩？屌我，要 fuck 咩 ？Let's go！佢有老婆噶，屌仲好。文先生，我嘅答案喺銅鑼灣已經諗咗噶啦，係 Bob Your Uncle。我覺得佢應該係一隻熊仔嚟嘅。你俾佢屌定佢俾佢點啊？我對佢產生唔到呢個性嘅衝動。你可唔可以幫 Bob 叔含撚啊？可唔可以啊？佢會扯住啲頭髮。佢仲係玩緊 Rugby 時期嗰個嘅佢，我唔得，佢嗰時未拍 YouTube，因為好撚型喎嗰陣時。佢嗰時真型嘅，OK，一定要係光頭少少油膩嘅大叔。但係好核突啊！你因為你幻想平時笑到咁樣，即係著個頭咁勁得，識嗰啲 fuck 尾，fuck 尾，做啲 cut 咪，你幫 Bob 叔含撚㗎，cut 你。喂，你咧？我諗緊係托哥咯，托哥。其實我幾中意睇托哥啲片嘅。OK，係啊，你俾佢點睇？我覺得我哋如果即係你喺明仔同托哥中間 struggle 緊嘅會係，我冇 struggle 明仔，我明仔唔係嗰個類別嘅。明仔冇嗱，對於我嚟講呢件事，明仔冇性張力，我冇性張力。托哥對於我嚟講有，OK。咁如果係對象係托哥嘅話咧，我會覺得我哋係可以做好多嘢都得咯。我哋不限於究竟邊個進攻、邊個防守、邊個做啲乜嘢，乜都可以。因為佢都好似
Let's go mate 咁樣嗰啲人道德敗壞，個腦就諗住搏嘢咁樣。係㗎，含男人條撚，佢講問搞基搞基啊嘛！屌你搞做佢做咩畫畫咩？思想升華啲，點撚樣？我屌你思想咁樣，柏拉圖式基情。黐線。OK， 你哋幾時搞 OnlyFans？ 哇，呢個問題咧搞過咯 ，ban 咗嘛，俾人開咗 account 嘅，隔咗24個小時之後咧，俾人 ban 撚咗個 account。喂，你想點搞先？你想我哋搞 OnlyFans 賣咩先？係咯，賣咩咧？有咩好睇先？係嚇，我哋又唔係特別大隻，又唔係有腹肌，又唔係男團，每日 send 張自拍上去俾人打飛機用。下面其實幾好喎。下面留言 DM。真係係咯，其實你 DM 我哋會唔會 send 俾你睇咯？手持大量肥先生嘅裸照。好乜撚啊！畢業即刻失業，點搞好？而家個市道係正常同好合理嘅。你係咪好急啊？即係你係咪好等錢使啊？就或者你屋企係咪好等你去養啊？咁你諗清楚呢啲問題之後，咁你咪先再去處理咯。即係如果佢真係好等錢使，一定要你即時養家嘅，咁你咩工你都要返噶啦。我俾13,000蚊你，你都要返工先噶啦。你唔係點開飯啊？其實我個諗法啊，其實畢業咧係唔會有呢個失業呢個問題嘅。你都未返過工，你都未返過工，係咪？OK，你話俾人炒撚咗，我覺得嗰啲就叫失業啫。畢業揾唔到嘢做，一個都幾好嘅契機俾你去試好多嘢咯。即係你可以揀 working holiday 又得，你可以翻住 part time 儲錢，你周圍去旅行都得。即係呢個成係你最窮嘅時間，但係你可以做最多嘢嘅時間咯。嗰個係你最可以試錯嘅時間添喎，大佬。你又撇甩埋大學咯，你又冇任何學業壓力咯，咁你自由身咯。除非你屋企有經濟困難，係啦。但係撇除咗經濟困難呢樣嘢之外，其實你好撚多嘢做啦，係咪先？啱啊，講得啱啊。點樣加入 NGD？嗱，呢個好問題。其實咧，我哋一路都諗緊，我一路都諗緊嘅，就係我哋平時啲片咧，其實可以多啲長駐嘅朋友仔一齊玩嘅。呢個我係唔抗拒嘅。咁但係個問題係你要自己主動請纓咯。但係我抗拒喎，你好抗拒啊？我好抗拒呢件事。即 I mean， 我唔係話什麼咩破壞我哋個 chemistry 啊之類嗰啲嘢，而係即係咁多年嚟睇過唔同嘅團體做過呢加新人呢件事。係啊，我覺得加咗咧唔會幫到件事。係，我覺得睇過好多啦，越加得多就會令大家會疲於奔命啊！我又要認識個新嘅人啊！對於舊嘅觀眾嚟講，佢會有抗拒之心。對於新嚟嘅人咧，又會佢就係睇嗰個人，新嚟嗰個人定係點樣？佢唔知發生咩事。你如果而家呢個鐘數加入 NGD 咧，你會有一個感覺上就係你方科留班。好奇怪嘅，成個感覺會好奇怪。係啊，其實好難㗎。我哋呢3個人個群體咧，你好難加入㗎。即係你加入咗入嚟咧，你就會對我哋失望㗎啦。你就會想走噶啦，你會撲街呢3條乜頹廢佬嚇？屌你諗住好 friend 啦，日日都傾偈，唔係喎，翻工先講話，tomorrow record OK 就完噶啦。你講當我哋真係好熟啊！冇幻想咩收工會食飯啊！冇諗咩係啊，冇撚試過啊！咁本身以為咩今日咩200集紀念啊，會唔會食個樂天呢？冇，我一個禮拜出現咗最多係燒造啫嘛，出嘢。冇呢樣嘢發生，冇咁多幻想啊！因為真係有好多人曾經 DM 問過話，可唔可以同你哋一齊錄一集啊？定點樣啊？咁樣即係，我一直都對於呢啲嘅要求，我係真係一方面好感激，即係你覺得好有趣，想一齊玩。但係另一方面就覺得我哋會令你失望。講得啱嘅，永遠都唔係我哋啲聽眾嘅問題，我哋自己嘅問題。冇錯，我擔心令你失望，兄弟，好撚頹廢嘅真係。你要記住，今日坐得喺呢度已經係有奇蹟嚟噶啦，真係啊！最坐200集，啱啱喺個 lift 口先係咁喺度屌嘅話，唉唔撚想落啊！今日可唔可以唔撚做啊？2咩8集啫，都未到咗啦，屌你！跟住嗱尾嗰幾題啦，團體問題係你 ideal 嘅一日嘅行程。ideal 嘅一日嘅行程，星期一至日都可以揀一日先啦。ideal 我覺得我嚟講最 ideal 嘅行程就係嗱，譬如我中意星期日嘅其實，星期日咁我瞓醒當1點幾2點啦，通常我都係呢啲水位起身噶啦，咁沖個涼，咁咁啱如果嗰日咧有個大展，即譬如 M+ 咁樣咧，咁我就會一個人去嘅，通常我好少約人睇展嘅，咁啊一個人走咗去啦，咁樣就戴耳機聽歌，咁就鳩揈喺 M+ 上面
咁睇到咁上下咧，就通常我係唔食晏晝嘅，通常禮拜日我淨係食夜晚。咁咧睇完個展咧，覺得好滿足之後咧，就可能會食餐幾飽嘅飯，之後就翻屋企開套戲睇完之後咧，就差唔多應該12點幾1點啦。咁對我嚟講係一個完美嘅日咯。我以前以為我自己係一個中意好似文先生咁樣悠閒嘅人，但我後尾發現唔係，我嘅奴性其實都幾重。我發現咗我其實ideal嘅一天係咩咧？9點鐘起身就已經見緊客，然之後成交咗第一單之後，我哋唔食飯嘅，我哋就即刻就再去工作啦，就係去剪片。咁啊剪完啲嗰啲咁嘅潮州節啊嗰啲咁嘅片咧，咁啊剪完啦2條擺咗喺度啦，好舒服。咁要星期幾先做？星期3、4都得嘅，冇所謂。其實咁聽日星期4咯，麻煩你快啲剪咗條潮州節去啊！我想講我得啲頭尾咋，我咪 send 咗俾你咯，屌你！冇啊，你自己快睇下嚇。自己快睇下，我 send 多次條 account 你自己快睇下。我撳落去乜都冇嘅。Anyway 啊，點解唔明啊 ？share album 我都唔知你有咁嘅嘢。嗱，星期3、4啦，有啲問題係。星期3、4啦，是打一日啦。咁啊9點鐘開始做嘢啦。咁然之後見下就剪片，剪片啲片又好，唔知點解好 smooth 喎。跟住嗰啲上字幕嗰啲又唔會俾啲簡體字我，佢又會全部可以直接變咗呢個繁體字，又上得好順。咁然之後就好興致啦。咁然之後晏晝又見客啦。咁然之後又做嘢啦。咁做完嘢之後又剪片啦。跟住就7點零鐘就鋪片啦。咁然之後夜晚又再見下我，又再成交到咯。咁然之後就係一個好充實嘅工作嘅日子咯。咁我就會覺得好爽，個多巴胺分泌其實好滿足啊！講真，我就咁聽都覺得係。12點零鐘可以去 Moon Court 嗰度飲杯嘢，即係獎勵下自己，叫做我今日做咗好多嘢喎，好叻仔喎，咁樣就可以完咗我嘅回合噶啦。其實我都係揀星期5噶，我唔係揀星期6日嘅。咁啊，一方面我嗰日都有工作嘅部分，但係嗰個工作係抱住一個愉悅嘅心態，因為你諗住我明天就要放假啊嘛。咁啲同事又會，大家都會開心啊。咁又會話，不如今日一齊出去飲茶啊，定點樣啦？跟住收工，你又會可以偷雞早走，因為抱住即係其實你收工嘅時候咧，5點鐘已經冇乜點做嘢啦，大家都係嚟 check 咁，陣間去邊好啊？飲嘢啊咁樣。係啦，跟住多數星期5都有啲朋友會問話，喂，飲杯嘢啦咁樣，跟住又可以見下啲朋友啊、成啊咁樣，又可以去玩，即係揀咗一間幾唔錯嘅餐廳，係啦，大家食得開心。跟住仲要知道第二日因為放假，OK 可以瞓耐啲，其實成個嘢都好多巴胺咯。OK，我會揀星期5。OK，下一題就係要唔要學潛水？我學咗水啊！我係有牌嘅，我都有牌啊。你嗰個潛水牌係咩牌話？O 仔啊 ，O 仔有 O 有 A，O 就 Open Water，A 就 Advancce，咁然之後仲有啲深海拯救各樣樣咯，呢啲咁嘅牌。你考咗深海拯救啊？原來深海拯救咯，跟住好似係，都冇用過，屌！我連啲架撐點用我都唔記得。我嚟做乜？我都開始模糊啦，嗰啲記憶。因為我細佬喺2個星期前去咗學勁啲嗰個啦，就係叫 A 仔啊嘛。我見佢玩得好開心，令我都有諗過呢件事啦。我以前一直都冇諗過呢件事。諗下先啦。但係其實好睇你個人中唔中意游海噶，即係如果你個人本身同個海係冇乜關係咧，你又唔中意鹹水咧，其實你係唔會有可能中意潛水噶。你一定有機會成口都係鹽，你一定係成口都係鹹水，然之後你會一定會飲到鹹水，一定會好唔舒服。好睇你耳仔受唔受到個水壓。其實你落水唔係咁舒服嘅，如果你排唔到壓出嚟，你谷晒一面好痛嘅。潛水其實係唔係舒服嘅運動咯，但係真係好靚咯。就係咪都要 depends on 你喺邊度啊？香港其實香港都好靚嘅，香港都有好多好靚嘅地方嘅。跟住咧就尾嗰5題啦。幾時有成年人 OK？括弧咪初級成年人組仔咁樣。嗱呢個問題咧，我會 combine with 我哋啱啱嗰個會員活動係咪？我會講就係因為咧，如果要搞個 O Camp 嘅話咧，你冇乜主題咧，你好撚奇怪嘅，即係湊大家埋一齊喺度玩啲嗰啲 game 咩咁樣？幾十歲人我腰骨痛啊！依家我玩唔到噶啦。做咩你覺得玩到啊？咁我就我哋玩火棋啦。其實我哋係可以用一個錄音為一個主題，搞一個成年人 O Camp 啫。但係我哋唔係馬拉松式，並不是這樣。單純諗下以呢個為 explore 嘅方向啫。唔諗得唔得？直接出發，唔好諗得唔得？唔係，因為我見到呢條問題嘅時候咧，我就即刻就啱啱講緊話喺張凳度就諗咗陣嘅。如果真係要實行，會喺邊度實行？大堂，大堂，一定要 book 大堂。Campfire
其實我係接受到 book 大堂，然之後skip 咗嗰啲咩野外定向啊、剩啊嗰啲嘢，咁然之後大家好似就係一棟 apartment，然之後就一齊玩下，出去就 campfire，咁然之後呢啲我都係可以接受。屌你啊，要搞個 campfire。OK，完美嘅一天，2日1夜，咁啊頭一日就將所有嗰啲好玩嘅 game 全部玩晒啦，第二日朝早水 game 咪掃視水 game 火完收隊翻屋企。係。仲咪用揾人搞，同埋用錢解決所有問題，都貴嘅。我唔理 budget，我搞得起嘅時候咧，我哋一定係有班咁上下 budget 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同埋收入場費噶嘛，啲火神啊、剩啊嗰啲全部都要俾錢揾人，唔得俾錢，仆街，全部俾錢，越聽越有機會搞。全部俾錢。好嗱，最後一題啦，就係問大家對自己個行業滿唔滿意？嗱，有冇諗過好後悔，真係好想轉行？呢個最後一題嚟。我覺得都係嗰句啦，翻邊行啊，驗邊行。老實講，即係你睇我好，我睇你好。我啊覺得銀行可以着西裝都幾好啊，咁樣。但係你會話天口咁熱，着西裝你戇鳩嘅咁樣。咁我覺得工程都唔好做啊。即係每個人都會覺得自己做緊嗰行好似唔係幾好，覺得自己 deserve more。但係當你話我要做啲乜嘢嘅時候咧，你又話你諗唔到。咁我俾你諗到啦，你又唔敢做。當你做撚咗啦，發現原來你做嗰樣又冇之前嗰樣咁好，其實你又覺得人哋好做，咁你覺得單純係人哋某一部分嘢好玩啫，其實佢香歐其他嘢係唔好玩嘅。我覺得肥先生喺之前講過有一句說話，其實都幾啱嘅，就係真正揾錢嘅一定係悶同埋無聊嘅。我嗰時候講嗰啲咁有睿智嘅說話，有好多好耐之前都話講下唔記得噶啦，屌，點記得咁多嘢？係噶，啱噶。我身邊咧，尤其是係發達嗰啲年輕人，就係嗰啲咩洗冷氣啦，做啲好悶嘅嘢啦，跟住開清潔公司啦，跟住嗰啲係超撚煩，超撚揾錢噶，傻咗咩硬需要嚟噶嘛，全部真係。咁啊，啱啱啲團體問題就問晒噶啦，咁啊，多謝大家俾咗咁多問題我哋啦，已經西有好多噶啦，已經係好多拍手啊呢個節目。跟住落嚟咧就係啲個人問題嘅，係咁啊 B 先生有3題，文先有3題，肥先生得1題嘅啫。OK， 第一題問 B 先生嘅就係 B 先生識睇眼睫毛未？識睇未啊？其實咧呢一個咧係一個等我哋嚟問你啦，係嘛？即係我想講咧，即係嗰條 reels 咧，多謝咁多位女性中意 ，OK， 但係嗰啲係劇情嚟嘅。點會睇唔出咧？同埋點會唔識睇？哇！下一題，好，下一條啊，老 B 同大肥啊，可唔可以 carry 到文先生嗰個髮型啊？我唔得，我唔得，我坦誠承認我唔得。點解咧？似 B 圖咁樣，點樣剪啊？我同肥先生都有一個共通嘅，你頭髮太硬啊！唔係頭髮問題，我哋個頭太大啦，頭髮大會奇怪噶。你諗下我即係我哋身邊其實已經有一個頭又大，跟住又有鬍鬚，然之後長頭髮嘅人嘅，即係我哋咪變咗咁樣樣咯，變咗咁樣咯。係啊，即係呢個係 inside joke 嚟噶，你 get 唔到噶啦。咁但係就係我哋咁大個頭，你明啊？配一髮秀髮係唔得噶，徐錦江。徐錦江，但徐錦江個頭都會尖啲啦，起碼都要。我哋唔得噶，我哋。好，下一條問題係問 B 先生，你個耳機揾翻未啊？耳機呢個咧就係關乎於我1年前咧有講過話，啊係你唔見咗個事件。跟蹤嗰條友去到啟德噶嘛？我要同大家 update 下我耳機嘅近況。我耳機已經入住咗呢個太古城啦。去太古城，佢已經嫁咗住好人家。街，佢由啟德榮升咗太古城。我分享下發生咗啲咩事啦。咁啊，當年咧就係11月零嘅時候咧，我遺失咗呢個耳機。係啊係啊。咁跟住我一路追蹤佢啦，最後追蹤到佢喺藍田嘅某一個單位嗰度咧，就 stay 喺嗰度好耐。咁我就一路喺度諗，我係咪應該黐街招咧？直到有一日聖誕節，我見到我耳機去撚咗梅窩。梅窩奇怪啦，去梅窩做乜撚嘢咧？跟住我見佢停咗喺一間嗰啲度假屋入邊，一晚。好，第二日佢就去咗太古城住。撲街，住藍田嘅人同太古城嘅人一齊去咗梅窩，送咗禮物，代表咩咧？就代表住藍田嗰條友就有一日聖誕節就去咗梅窩搞 Christmas party，然之後抽咗嗰個嘢出去。
送嗰啲咩壞禮物出去，就送一個佢執翻嚟嘅 AirPod，但其實用到噶，理論上係用到嘅。其實你而家仲有冇連住嗰個？我睇到噶，4個月前仲喺太古城 Stalker， 而家咧冇電啦，依家即係佢已經冇再拎起過佢。冇啦。OK，跟住喺太古城某一座啦，我唔講邊一座啦，就停喺嗰度。我好期待下一年嘅聖誕節。佢會去咗邊度？佢會去咗邊度？我會密鑼緊鼓咁樣睇住嘅。好，跟住就係文先生啦。跟住文先生啦，究竟文仔點解可以咁多戇鳩親戚？同埋文仔係咪同女朋友 long 啲？上次話喺澳洲。OK， 嗱，戇鳩親戚呢樣嘢咧，就係我婆嘅基因太過強大咧，導致屙出嚟嘅咩嘢啦。咁樣呢個冇辦法否認嘅。其實係咪因為數量多咧？唔關事。我婆有精神病，呢啲流落嚟嘅。OK，咁所以就多咯。係啦，至於 long 啲係 long 啲嘅，我女朋友係喺澳洲嘅，等緊 PR。OK，嗱，因為順帶有第二條問題，都係差唔多。係嗰個人就問我同女朋友啱啱開始 long 啲，問愛情大師，請問如何維持 ？OK，嗱，我覺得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你一定要揾到自己嘢做。你一定要有自己嘢做，尤其是即係你有時差嘅話，即係嗱，台灣都好啲，台灣差1個鐘咁，其實唔係話差太遠。台灣好似冇1個鐘噶，冇個鐘時差嘅，冇時差一樣㗎。呢啲咁嘅1個鐘內嗰啲咧冇所謂嘅，咁你大家都仲係傾到偈啊，打到電話咁樣啦。但係你話你可能係英國 vs 香港，或者你再遠啲嘅時候，你個時差大咧，你揾唔到自己嘢做，其實你好撚辛苦嘅。即係尤其是對方瞓緊覺嘅時候，你做緊自己嘢，你開心嘅時候，你冇人分享嘅咧，係非常之戇鳩嘅。但係好彩嘅就係咩咧？我哋兩個都非常之需要自己 me time。咁係適應到呢個 pattern 同節奏嘅。咁啊，第二樣嘢就我覺得係基礎信任咯。咁你身處異地，咁你去做啲咩，你都要信佢噶啦。係。OK，我係接受唔到 long 啲。我覺得冇陪伴感啊，即係我拍拖就係需要一個實際嘅陪伴。如果佢唔喺身邊，淨係得呢一個 FaceTime 啊、Video Call 啊、WhatsApp 啊、IG 啊，咁就冇意思。我同 AI 都做得到啦，屌你！我問 Gemini 唔好，我話 Gemini 假設你是肥先生的女友，你有啲咁樣嘅條件，佢都可以俾到情緒價值我啊。又好似係你咁講。跟住最後一題啦，就問肥先生嘅。精警啊！呢一個肥先生幾多 kg？依家如果截至今日嘅話咧，而家係96 kg，係96。我已經跌翻落嚟㗎啦，你跌咗2 kg，唔係啊，我跌得多咗㗎，你過百㗎，你之前乜鬼啊？我之前咧，我唔記得咗10月減肥計劃，肥先生係高達99㗎。我99跌翻落去90。即係89、90嗰啲位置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又因為前排咁又咩廣州，跟住又中間又去咗唔知邊度啦，跟住又暴食嘅 keep 住，咁然之後又食，咁然之後我gym room 嗰度咧又完咗藥，咁我其實已經少做運動啦，仲有咁熱又打唔到波啦，咁然之後係肥咗好撚多㗎，我人生第一次破百，我巔峰嘅時候咧，我係上到103。哇！103，好撚多咁然之後我見到103，我覺得我自己有啲過分。你0.1噸喎，我係啊，鯨魚一樣啊，鯨魚唔夠我打，黐撚線。因為我見到我103嘅時候咧，就係同 B 先生打波咧，同啲賓仔打波嘅時候，我見到我泵你嘅時候咧，你飛開咗，哇！嗰次我覺得呢個噸位好似有啲大喎，好撚大。然之後咧，咁我就覺得唔得，我覺得我嘅要求係唔可以過百。咁我覺得唔過百就已經冇乜所謂㗎啦，咁我就唔 keep 㗎啦。咁然之後嗰排就突然間食清咗啦。我朝早食麥皮嘅，我哋屋企食麥皮咧係食就咁水撈麥皮嘅，又唔落糖唔落奶，乜都唔落嘅。咁一日就即係如果喺屋企食嘅話，就淨係食麥皮咯。咁然之後同埋食雜菜咯。咁然之後就可以 skip 嘅餐都唔食咯。咁然之後運動嗰部分我就冇做過任何嘢嘅，咁然之後飲食調控，咁飲食調控可以減到啲咩啫？咁最多咪減翻落去加幾咯。咁所以而家又落翻加。都好勁啊！你減咗成6 K 喎。因為咧我好撚多水，即係我個人入邊係嗰個含水量好高啦，我又好容易腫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啲體重係升得好快，同埋跌得好快。係，其實我呢段時間我都減咗有4 kg，即係講緊話呢大半年，我自己唔覺嘅。係我身邊嘅啲朋友會話，其實你真係睇落瘦咗少少喎呢個，咁先好啊。係啊，即係你用半年嚟減4 kg 係一個正常嘅一格 path，你唔會反彈。係你嘅調升數字嚟。同埋我轉咗做肌肉啊，即係嗰啲脂肪或者水分嗰啲嘢。係啊，咁因為其實我之前見過度嗰啲內臟嗰啲嘢咧。內臟脂肪好高，我呢個家族遺傳嚟嘅，咁我就覺得要警戒自己呢件事，所以我就小心脂肪多，有調整我嘅飲食啊或者生活作息啊，所以去調控咯。
for 呢件事，係咪大家都要關注下自己健康，關注下健康啦，關注下自己啲保險啦。200集都唔撚寫我哋丟你。好啦，咁200集嘅最後啦，呢一個係咁，但係多謝大家咁多年嚟咁多集以嚟嘅呢個支持啦，呢一個係咁都冇咩懷緬啊，或者什麼說話講俾大家聽。多謝由好初嗰啲觀眾到而家都仲喺度嘅送啲名，多謝嗰啲好鐵噶，嗰啲兄弟鐵哥嗰啲女士，嗰啲女士真係留低嘅。都係女漢子，係嗰啲女士。我覺得咧真係犀利，即係最初當年嗰兩位女士咧，冇錯，初代要表揚下佢哋嘅初代機，佢哋都留咗喺度好耐啦。雖然我知道佢哋已經冇貨呢個會員，咁仆街屌你。Anyway 咧，但係我哋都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嘅，真係。祝你早日揾到理想型啦！本集完，拜拜。